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高興今日有機會能夠喺呢處咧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其實咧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咁嘅感覺啦。其實我哋呢一群人咧係一個好幸福嘅一群人，因為咧其實我去到世界好多嘅地方咧，當我介紹我自己咧係喺灣區嚟嘅，咁咧佢哋都係帶咗一個好羨慕嘅眼光咧去睇嘅。好羨慕嘅眼光咧，第一咧就係你點樣可以 afford 灣區呢個生活咧？因為太貴啦。所以你哋個個都係點樣 afford 得到咧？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因為灣區呢個地方咧，其實喺好多地方嘅人咧看為係一個咩嘢咧？係一個新嘅聖殿。因為喺以前咧就係若果你中意哲學嘅雅典，就係大家向往嘅地方。若果你係對於嗰個嘅基督教嘅文化，因為西方係基督教希伯來文化嘅影響，你會去向往耶路撒冷。但係現代人，我哋所向往嘅係矽谷。就係灣區，所以咧就係我哋喺灣區嘅時候咧，就係好多人羨慕，就係灣區嘅人應該係一個好幸福嘅一群人，因為灣區係一個好發達嘅地方，因為經濟啊嘛，灣區又係一個科技好發達嘅地方，所以一個科技好發達嘅地方，經濟好發達嘅地方，其實就係一個好幸福嘅一個地方。頂住，其實我哋喺灣區今年嘅2月1月嘅時候咧。灣區嘅呢個議員咧就宣布咗 loneliness 孤獨隔絕係一個流行症。咁呢個係一個迷思嚟嘅，一個喺世界上所有人都認為係一個咁進步嘅地方，係一個應該係一個幸福嘅地方，偏偏呢一個嘅地方係全美國嘅第一個城市或者係第一個區嚟到去宣布咧，其實精神病都係一種嘅流行病。所以俾我哋感覺到就係話，到底一個嘅豐盛嘅人生係咪同我哋嘅嗰個科技嘅發達，係咪同經濟嘅發達係一樣嘅呢？咁呢個係值得我哋嚟到去深思嘅。所以點解豐盛嘅人生係一個咁重要嘅課題呢？係因為若果我哋明白到喺聖經裏面嘅教導有關於豐盛嘅人生嘅時候，我哋可能係會有一個唔同樣嘅體會。所以今日我想從兩方面同大家去探討呢個問題。首先我哋要探討下乜嘢叫做豐盛嘅人生 flourishing life。 第二個就係豐盛嘅人生嘅一啲嘅關鍵嘅要素。若果我哋要達成或者係要擁有一個豐盛人生嘅時候，我哋而家關鍵要素係乜嘢？所以我想咧從呢兩方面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我哋做一個開始嘅祈禱。天父，我哋要將以下嘅時間交託，求主你嘅帶領，求主你嘅幫助，求主你打開我哋嘅心門，使到我哋能夠喺你嘅話語裏邊有一個更好嘅認識，幫助我哋嚟到去謙卑嘅俯伏在你嘅面前，嚟到去學習神你喺我哋每一個人生命裏邊所立下嘅一個旨意，就係要我哋過一個豐盛嘅人生。我哋將今日嘅時間若望交託，求主你嘅帶領，奉耶穌嘅名我哋祈求，阿門。乜嘢叫做豐盛嘅人生？豐盛嘅人生嘅定義係乜嘢呢？其實喺聖經裏邊一早已經同我哋定義咗嘅。當上帝創造天地萬物嘅時候，當佢將一切嘅萬物創造好咗之後，神看着佢所做嘅一切都甚好，又萬常又早晨是6日。佢唔係話做咗人之後佢話甚好，佢唔係話做咗月亮星宿之後佢話甚好，佢都話好，但係佢做晒一切嘅嘢嘅時候佢話甚好。各位，豐盛嘅人生就係甚好 good。 嗱，點解咁講呢？就係話一個豐盛嘅人生係喺上帝嘅一個創造裏邊，所有嘅自然界都彰顯到上帝嘅榮耀，都能夠活出佢嘅燦爛。太陽有太陽嘅燦爛，樹木有樹木嘅燦爛，花朵有花朵嘅燦爛，我哋嘅人生也有人生嘅燦爛。所以一個真正嘅豐盛係活出嗰個嘅好嘅一個本質 good。 咁問題係話乜嘢係好呢？咁呢個就係一個大家都有唔同嘅意見噶啦。因為喺聖經裏邊講得好清楚呢，就係一個人生，我哋要過一個好嘅人生。到底一個好嘅人生係一個點樣嘅人生呢？一個好嘅人生係一個豐盛嘅人生，係一個 flourishing life。例如你好中意食嘢嘅，咁呢就係話，當你去出邊食嘢嘅時候，你去食餐館嘅時候呢，你會唔會去揀一間餐館，你專門係俾你食嗰啲唔好嘅嘢嘅 ？No， you want to eat good food, you don't want to eat bad food。所以咧就係話咧，因為我哋人一個好自然嘅追求咧，就係我哋去追求一啲真善美。當你去建造一個房屋嘅時候，我記得我哋起呢個禮拜堂嘅時候咧，阿 Victor 咧係一個最主要嘅人咧嚟到去咧負責呢一個禮拜堂咧。其實咧，阿 Victor 做呢個禮拜堂嘅時候咧，佢係專登起一個唔好嘅禮拜堂。
No， 佢希望可以做一個好嘅禮拜堂 ，a good house 嚟到去榮耀上帝。呢個係我哋上帝做我哋人嘅時候咧，都係有一個嘅終結嘅一個終點咧，就係話 we want to have a good life。就係神要求我哋過嘅係一個好嘅一個嘅生命。呢個好嘅生命就係豐盛嘅生命。而一個好嘅生命，如果我哋揾到呢個豐盛嘅生命嘅嗰個重要嘅嗰個因素嘅時候，我哋能夠過一個快樂嘅生命 ，happiness。happiness 係所有嘅古代嘅哲學裏邊所注重嘅一樣嘢。點樣揾到人生嘅快樂？豐盛嘅人生就係能夠帶嚟一個嘅快樂。我哋嘅身體希望有一個好嘅身體 ，we want to have good health。我哋嘅生命呢 ，we want to have good life。所以一個豐盛嘅人生係一個 good life， 係一個好嘅生命。咁到底乜嘢叫做 good life 呢？唔同嘅人有唔同一個講法。有一班嘅人話呢，豐盛嘅人生係一個享樂嘅人生。一個 good life 就係一個減少痛苦、追求快樂嘅人生。呢個係第一。所以點解有啲人退咗休之後咧就搏命去旅行？點解有啲人退咗休之後咧就搏命食好嘢？我覺得呢個冇錯嘅，你明嗎？因為我哋去享受，我哋去食好嘢，呢個係冇錯嘅。但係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嘅人生嘅現實係乜嘢咧？食好嘢去旅行有一日會停止嘅，因為我哋嘅身體未必可以俾我哋繼續咁樣嚟到去奔跑。但係唔係話呢樣嘢唔好嘅。但係如果我哋淨係將呢個豐盛嘅人生同埋呢個好嘅人生，只係放喺呢一個咁樣嘅減少痛苦、追求快樂嘅時候咧，其實咧係一個層面。亞里士多德話，其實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要做好人，我哋要過一個有美德嘅生命，就係過一個有道德嘅生活。呢個都係一個豐盛嘅人生。嘅近代咧就係世界衛生組織咧，佢就話咧，其實一個豐盛嘅人生係一個健康嘅人生，一個豐盛嘅人生，一個健康嘅人生係一個嘅身體、心思同埋呢一個嘅心理同埋呢個社交生活嘅嗰個嘅綜合體。所以一個好嘅人生，一個豐盛嘅人生就唔係只係身體嘅人生，一個健康嘅人生係我哋嘅心理同埋我哋嘅社交。但係各位弟兄姊妹，呢一啲咁樣嘅定義咧，只係將豐盛嘅人生嘅一個小部分嚟到彰顯出嚟。其實真正係深刻嘅教導我哋有關於豐盛人生真正嘅意義嘅咧，你唯有喺聖經裏邊先可以揾到。因為神創造我哋咧，神先係真正知道我哋嘅需要係乜嘢。所以喺呢一個嘅聖經嘅教導裏邊咧，我哋唔用 eudaimonia， 唔用亞里士多德嘅嗰個定義。喺聖經裏邊，馬太福音咧，豐盛嘅人生、有福嘅人生咧，用咗一個字叫做 blessed， 有福、八福，係一個 makarios， 係一個福氣。呢一個嘅觀念係點咧？其實你睇翻呢個八福嘅成個嘅八福嘅情形表現咧，我只係列出兩點。喺呢說經俾我哋睇到咧，就係有兩個層面嘅。一個層面就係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一個層面咧就係同我哋嘅救恩有關嘅。你信耶穌得救恩，要同上帝喺埋一齊，呢個係你離開咗呢個世界之後所做嘅事。呢個 ultimate， 如果你日日都諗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唔係過緊一個豐盛嘅人生。呢個係我哋最終極嘅嗰個嘅目標。但係我哋有另外一個嘅目標係在世嘅生活，叫做 penultimate。但係在世嘅生命裏邊咧，我哋點樣喺呢個在世嘅生命裏邊活出嗰個豐盛？豐盛嘅人生係針對我哋而家所活在嘅呢個生命裏邊，點樣活出豐盛？所以耶穌話我哋係要叫人得生命。耶穌唔係話我嚟係要叫人將來得生命，而且將來更豐盛，而係而家喺呢個 penultimate， 喺我哋呢個嘅限制裏邊，喺我哋呢個時間空間嘅限制裏邊，喺我哋個弱點裏邊，點樣活得更豐盛？所以一個豐盛嘅生命，其實係幫助我哋喺神嘅面前能夠有更多嘅自由，喺神面前嘅自由，生命中嘅自由，同埋關係嘅自由。各位弟兄姊妹，豐盛嘅人生喺聖經嘅教導裏邊係一個咁樣嘅定義。喺我哋有限嘅呢一個嘅人世間裏邊，當我哋面對好多嘅挑戰，喺人生唔同樣嘅過程裏邊，無論係生老病死，喺呢個過程裏邊都可以彰顯出上帝嘅豐盛，嗰個豐盛。
呢個就係豐盛人生嘅意義。豐盛嘅人生唔係當我好健康、好快樂嘅時候先至係豐盛嘅人生。豐盛嘅人生係當我覺得我係不如意嘅時候，我點樣活出呢個豐盛？今日嘅呢個嘅分享，主要係想向一啲嘅中年人嚟到去分享點樣去過一個豐盛嘅人生。咁啊，中年人嘅定義係乜嘢呢？唔係你幾多歲。其實我哋人生有好多唔同嘅階段，但去到中年呢個階段呢，我哋係有一個，我哋會經歷過有一個獨立自主嘅生命，慢慢走向一個要依賴別人嘅生命。喺呢個獨立自主嘅生命裏邊，我哋會有好多嘅變遷。我哋開始可能係獨立，但係你食嘅藥係越嚟越多。初初嘅時候咧，仲不停咁去旅行，到最後嘅時候咧，就諗下三高。跟住咧，三高講完唔夠咧，即係食藥嘅時候咧，本來食一粒藥嘅，但係最後咧，一粒藥唔夠咧，仲要攞嗰啲藥箱咧去將嗰啲藥擺喺嗰度咧 make sure 你記得。到最後可能你唔能夠自理。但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呢一個由獨立到被依賴嘅呢個過程裏邊，我哋點樣彰顯呢個豐盛？呢個就係豐盛人生最主要嘅嗰個嘅意義。所以豐盛人生唔係講緊開心快樂，唔係許冠傑嗰首歌。豐盛人生就係當喺十字架裏邊，點樣一樣可以嚟到去睇出上帝嘅榮耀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呢個就係豐盛人生嘅定義。所以當我哋嚟到去了解咗呢一個咁重要嘅定義嘅時候，下一個問題我哋要問嘅就係我哋點樣嚟到去擁有呢個豐盛嘅人生。第一點，喺神面前得自由。羅馬書係一本好特別嘅書，係因為保羅可以將成個嘅福音嘅真理喺呢15章裏邊咧嚟到去表達。但係好奇怪嘅就係保羅喺第1到15章裏邊講到呢個嘅福音嘅真理嘅時候咧，佢冇提過教會。直到16章嘅時候，民安嘅時候，佢先提教會，提咗幾次，好奇怪。另外就係話你發覺到就係呢一個嘅民安係一個好奇怪嘅民安。嗱，你唔需要睇嗰啲字噶啦，你知道大約咧係咩意思就得嘅。因為呢一段經文16章裏邊有2次嘅民安，一次咧就係第3到15節，跟住21節又有另外一紮嘅民安。但係呢一紮嘅民安3到15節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民安。好多時候我哋去睇保羅嘅書信嘅時候咧，佢嘅民安好重要嘅。但係咧喺呢個羅馬書裏邊咧，更加個重要。16章裏邊嘅呢個民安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民安咧。其實本身其實可以咧有好多嘅思考。今日我真係集中係一點。喺呢個民安裏邊嘅時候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喺我哋嘅面前睇到嘅咧，就係呢個民安裏邊有好多名字嘅。而呢個民安裏邊有好多嘅名字咧，其實呢啲嘅名字咧，其實有唔同樣嘅名字在裏邊嘅，有希臘人嘅名啦，有猶太人嘅名啦，有拉丁人嘅名。咁好多時候你會問就係話，點解呢個有咩特別啫？其實咧喺當時嘅羅馬社會嘅時候咧，若果你嘅名字唔係拉丁人嘅名嘅話咧，你就係奴隸。所以喺呢度我哋見到咧，就係呢一群保羅寫信俾羅馬嘅呢個基督嘅群體裏邊咧，好多希臘嘅名字，好多猶太嘅名字咧，其實呢一班人咧係奴隸嚟嘅。而家佢哋係一個奴隸，或者佢哋曾經係奴隸，但係咧成為一個自由人。而甚至你有拉丁名字嗰啲咧，都係嗰個嘅家主俾佢嘅嗰個名咧，更加證明咗佢係一個奴隸。除非你只係一個單拉丁人嘅名字咧，呢個本身亦唔能夠證明咧你係一個上等人。可能咧就係咧，你只係單有一個拉丁嘅名字嘅話咧，你連你嘅名都冇埋，你嘅身份都冇埋。所以保羅係向住呢一班咁嘅人，咁嘅環境係唔係人嘅一個嘅環境裏邊咧，去講呢一啲說話咧，嚟到去民安。呢個係好震撼嘅一個民安嚟嘅。點解咁講咧？就係喺呢一個嘅當時嘅羅馬社會裏邊嘅時候咧，你喺咩情況之下做奴隸咧？就係呢個國家打輸咗之後咧，佢就將入邊嗰啲嘅子民咧嚟到去捉咗，跟住賣去做奴隸。呢個係其中一個，所以佢哋當中可能有咁嘅經歷。有一啲係因為佢自己嘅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咧，賣自己做奴隸。所以呢一班嘅人，佢哋嘅真正嘅工作或者佢哋真正嘅社會嘅生活嘅環境咧，係一個奴隸或者一個自由人。自由人嘅意思就係話佢以前係一個奴隸，但係咧佢贖咗自己嘅身咧，成為一個自由人。但係自由人同埋羅馬嘅公民都有分別嘅。羅馬嘅公民咧，嗰個喺羅馬人即係着傳統嘅真正嘅血統嘅咧，叫做上等人；自由人叫做二等人；奴隸叫做唔係人。係一個貨物嚟嘅啫。
奴隸唔係人，係一個貨物。弟兄姊妹，喺呢一個咁嘅情形之下，保羅好用心嘅嚟到去將佢哋每一個嘅名念出嚟，係咩意思呢？係因為喺佢哋嘅現實生活裏邊呢，佢哋係被分類咧成為一個二等人，或者係一個唔係人。但係保羅喺呢處同佢哋講，其實你哋唔係喺主裏邊，你哋係一個唔同嘅身份嘅。你哋嘅身份喺主裏邊呢，係一個好寶貴嘅身份。寶貴嘅身份係你哋保羅將佢失去嘅身份重新嘅再一次嘅帶翻嚟。第一，因為身份呢樣嘢太重要啦，我唔知道你哋了唔了解，身份同埋身份證咧係唔同嘅。例如話我身份證係喺 KC， 有一日我嘅身份證，例如我個 driver license 唔見咗嘅時候咧，我個身份都存在嘅，雖然我個身份證唔見咗，係咪啊？所以咧，保羅喺度提醒佢哋咧，就係話，若果你哋嘅嗰個嘅身份嘅證明咧係咁嘅，但係咧你嘅身份係永遠都喺度嘅，因為咧喺主裏邊咧，你係一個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而呢個新嘅身份咧，我哋係神的兒子咧，而且我哋係君尊的祭司。喺神嘅眼中嚟睇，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份咧都係寶貴嘅。雖然喺呢個社會裏邊咧唔當你係人，雖然咧喺呢個社會裏邊咧係一個分類，但係咧喺神嘅面前咧，我哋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呢個身份，呢個有咩特別啊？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嘅呢個社會，尤其 AI 嘅時候，好多就係將我哋分類嘅，而且我哋嘅身份嘅證明，可能咧要被分類嘅。尤其我哋做中年嘅，由呢一個嘅叫做獨立自主，去到一個被依賴嘅、需要依賴嘅呢個咁嘅過程。喺呢個過程裏邊，可能我係會經歷一個空巢嘅，我身份就改變噶啦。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可能我係退休咗嘅。以前咧就唔係退休嘅，但係咧我退休噶啦。所以咧有時咧你填啲 form 嘅時候咧 ，occupation 咧你唔知填咩都好嘅。有時咧可能咧你有啲叫做 existential crisis 吓，生存嘅危機，到底填咩好咧咁吓。甚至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咧，我嘅健康出現咗問題。甚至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個配偶離開我。呢一個從一個自主到獨立嘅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我哋係面對有好多嘅挑戰。我哋嘅身份嘅證明，我哋嘅分類可能改變，但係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喺神嘅眼中，我哋嘅身份係尊貴嘅。無論喺咩個階段裏邊，其實係痛苦，其實唔容易。但係因為我哋嘅身份係尊貴嘅時候，我哋可以喺唔同樣嘅階段嚟到去活出一個豐盛嘅生命。呢個係上帝創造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每一個階段嘅嗰個良善，嗰個美好。所以明白我哋嘅身份係好重要，尤其喺呢一個嘅目前嘅呢個階段裏邊。因為咧最近咧我見到一個報道咧，就係有啲人覺得好歎息，因為劉德華咧開始有肚腩啊，有少白頭髮啊。各位，劉德華已經60幾歲啦。如果你希望劉德華年年25歲嘅話咧，呢個就天方夜譚。我哋係會改變嘅，我哋會由一個嘅自主嘅能力嘅人，會慢慢，我哋每一個人都會經歷呢一樣嘢，係要去依賴別人。喺醫學裏邊咧，其實有兩個定義。一個定義係咩咧？就係當點樣去睇一個人咧？就係當你缺乏一個身體嘅獨立性嘅時候咧，點樣可以睇到你係缺乏一個身體獨立性咧？就係你失去咗呢個獨立身體嘅呢一個嘅獨立性咧。Lack of physical independence 有8樣嘢。第一，你唔可以自己去廁所，你唔可以自己食飯，你唔可以自己着衫，你唔可以自己沖涼，你唔可以自己梳頭，你唔可以自己起床，一起床咧就暈噶啦。你唔可以咧喺個凳嗰度坐嘅企起身，你唔可以自己行走。呢一種咁樣嘅，佢就將我哋分類成為 lack of physical independence。另外一種嘅分類就係話咧，你係一個點樣缺乏獨立安全活動嘅能力，就 lack of capacity to live safely， 就係唔能夠自己去買嘢啦。唔能夠準備自己嘅食物啦，唔能夠打理家務啦，唔能夠洗衫啦，唔能夠自己呢啲藥咧唔知點擺啦，唔能夠打電話啦，唔能夠自己去旅行啦，唔能夠去理財。但係因為有一日你同我都會係咁，我哋會係一個獨立去到一個被依賴嘅一個咁嘅情形嘅時候，但係無論我哋嘅呢一個所謂嘅分類，到底喺呢個過程裏邊嘅分類係點？但係有一樣嘢我哋係唔可以唔記得嘅，我哋嘅身份係永遠一樣。喺神嘅眼中，我哋係寶貴嘅。
其實喺我哋嘅呢個所謂嘅過程裏邊，我哋有啲嘢可能失去咗，但係嗰個身份永遠都喺嗰度。所以我哋而家第一步要諗嘅一個豐盛嘅人生咧，就係話喺呢一個咁嘅身份裏邊，我點樣喺唔同樣嘅環境裏邊活出豐盛，活出豐盛。呢個就係豐盛人生嗰個最真正嘅一個意義。唔知大家可唔可以講得太快啊 ？OK， 我冇乜反應，有少少驚咁啊！我記得咧，我喺神學院嘅時候，喺蘇格蘭嘅大學院，我上一科叫做 medical ethics。咁咧未去上課之前咧，我收到我個教授嘅一個郵件。呢個郵件好得意，好奇怪嘅。佢就話我想同你講咧，我嘅教授叫做John Perry， 我係你嘅教授。咁咧佢就話，我想俾你知道咧，就係你見到我嘅時候咧，你會好驚訝嘅。第一咧就係因為我喺6-7年前中咗風，一個好嚴重嘅中風。所以咧，我嘅行動係唔方便嘅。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就係話我好少喺黑板寫嘢嘅，因為我個手寫唔到嘢，因為佢中風啊嘛。跟住佢話其實咧，我心諗死啦，哇！即係我好唔好轉科咧？你明白跟住第二咧就係話，仲有一樣我想提醒你咧，就係我唔識得點講，因為我講嘢咧係唔清楚嘅。做教授講嘢唔清楚，黑板寫唔到嘢。第三咧就係話我行動都唔方便嘅。我心諗我係時候咧，或者唔好上佢個課啦咁我就會延遲畢業。但我又唔想啊，所以咧我就去上課。但係上課嘅時候咧，我帶住一個好大嘅懷疑嘅一種咁嘅心情。但我發覺到咧，各位弟兄姊妹，佢喺一個咁嘅限制裏邊，佢喺我哋咁多堂裏邊咧，佢對於我哋嘅影響係最深嘅。佢唔因為佢自己嘅嗰個嘅分類或者佢身體上嘅一啲嘅問題咧，而去失去咗嗰個活出呢個豐盛嘅人生嘅嗰個權利，因為呢個權利係上帝俾佢噶嘛。喺佢嘅整個個過程裏邊，佢從來冇一句說話佢覺得唔好意思，而且佢活得係非常之有自信，因為佢嘅自信喺上帝嗰處嚟，因為佢嘅身份係寶貴嘅，佢發揮咗佢嗰個嘅寶貴嘅身份嘅時候，其實佢影響我哋最多。其實對於呢一個嘅豐盛嘅人生 flourishing life， 其實就喺佢嘅身上，我開始咧去思考呢個咁嘅問題。各位弟兄姊妹，我哋有唔同樣嘅階段，由獨立到依賴，有時唔容易嘅。但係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唔好再去埋怨，點解人哋唔幫我？點解我會咁樣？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讓我哋用多啲時間去思想，我哋嘅身份喺神嘅面前係寶貴嘅。我哋嘅身份喺神嘅面前係特別嘅，我哋點樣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邊活出上帝嘅豐盛？呢個就係一個豐盛人生最緊要嘅意義，明白我哋嘅身份。第二點，一個豐盛嘅人生係一個有生命嘅自由嘅人生，一個豐盛嘅人生有生命嘅自由嘅人生。喺呢處我哋見到保羅不停嘅去問安，不停咁問安。你要問邊個？問邊個？問邊個？但係咧呢個問安係一個好奇怪嘅問安。點解咁講咧？就係通常我哋問安嘅時候咧，我見到你我問安嘅時候咧，我就話我想問候你好唔好？呢個係我哋通常嘅方法，係咪啊？或者係我代表一班嘅人，我哋日落教會嘅領袖咧去問安嚟緊教會嘅領袖，通常都係咁噶嘛。但係保羅唔係喺呢處，保羅嘅問安係乜嘢咧？就係佢寫信俾嗰一啲嘅收信嘅人，跟住同嗰啲收信嘅人講咧，命令佢哋咧，你哋要去同其他嘅人問安，關佢咩事啊？咁白嘅嗱，係一個好唔同嘅問安嚟，唔係嗰個嘅寫信者俾嗰個收信者嘅問安，係佢要求嗰一啲收信者向另外一啲嘅收信者人咧去問安。喺呢個群體裏邊，呢個係一個好震撼嘅一個表達嘅方式，要佢哋嚟到去彼此嘅問安。各位弟兄姊妹，因為一個豐盛嘅人生，我哋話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上帝嘅嗰一個嘅身份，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好坦然嘅去活出呢個豐盛咧。但係我哋需要有同行者嘅。若果冇同行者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好孤單嘅。我哋可以有一個非常非常之屬靈嘅生命，但係咧我哋喺過程當中都係會有挫折嘅。所以點解呢個嘅同行者
弟兄姊妹之間嗰個相交，嗰個生命嘅相交咧係咁重要，因為呢種生命嘅相交咧，能夠俾我哋喺呢一個有限制嘅生命裏邊咧，得到一個真正嘅自由。所以保羅點解佢咁緊張咧，用咁多嘅時間咧？但係呢一班係冇人留意、冇人知道被分類嘅人咧，保羅話：我哋大家都有同一個信仰，我哋要大家互相嘅嚟到去問候，我哋要大家嘅互相嘅嚟到去同行，大家互相嘅嚟到去支持。因為一個豐盛嘅人生係需要一個群體嘅嗰個嘅支持，唔係一個人單獨去面對同埋去處理嘅。其實呢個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提醒，因為喺保羅嘅呢一個嘅文案裏邊，俾我哋睇到每一個人都好寶貴嘅。而呢一個每一個人好寶貴嘅時候咧，我哋弟兄姊妹之間點樣嚟到互相嘅嚟到去將呢一個寶貴嘅生命咧嚟到去彰顯出嚟咧？呢個係好重要。點解重要咧？因為我哋今日嘅社會唔將我哋每一個人當為好寶貴。我哋今日嘅呢個社會其實將人變成一種嘅貨物。咩叫 AI 呢？ AI 嘅意思就係有一日機器會代替人類嘅智能。而家未去到2050年嘅時候呢，嗰個嘅 cost point 就會出現，好多人嚟到去預測。到時候呢 AI robot 嗰啲機器人呢，其實呢係可以代替人類。嗱，得唔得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另外，其實我哋喺呢個社會裏邊，其實點解我對於嗰啲嘅青少年同埋啲嘅年輕人嘅工作咧係特別重視咧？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道，原來呢個世界喺呢個社會裏邊咧，我哋所面對嘅嗰個挑戰實在太大。尤其年輕嘅一代，佢哋所面對嘅挑戰咧都係好大。其實喺 biomedical 喺 bioethics 嗰度咧，其實今日好多喺西方社會已經有嘅。當你懷咗人嘅時候咧，你去做一個產前嘅一個檢查嘅檢驗嘅，其中一個目的咧就係睇下你嘅 chromosome 有冇一啲嘅問題。如果你嘅 chromosome有少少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就表示你生出嚟嘅呢個嬰孩咧係會有問題嘅。而今日嘅呢一個嘅唯一嘅 solution， 唯一嘅答案係乜嘢咧？就係你生出嚟，若果唔係咧，你就要墮胎。即係呢一個嘅人，呢一個嬰孩係一個有問題嘅嬰孩，喺呢一個嘅醫療嘅嗰個角度嚟到去睇，所以咧好多父母好掙扎噶，因為你生咗一個咁樣嘅 baby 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對呢個父母嘅生活有好大嘅影響嘅。你生咗咁嘅 baby 出嚟嘅時候，對呢個 baby 嘅成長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嘅。應唔應該生咧？但係若果我哋純粹係用一個功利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嘅時候咧，就唔應該生呢個 baby 出嚟。但係保羅喺呢處俾我哋睇到，就係話雖然呢一班嘅人喺社會上睇係冇用嘅，但係每一個人嘅生命都係上帝嘅禮物。生命嘅自由係睇我哋點樣去睇每一個人嘅生命。若果我哋將每一個人嘅生命當為係一個嘅負擔嘅話，我哋就會有好多嘅負擔。但係若果我哋將神賜俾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係一個禮物嘅時候，無論上帝賜俾我哋一個點樣嘅禮物，我都係心甘樂意嘅嚟到去接受。人同人之中嘅交流，我哋嘅生命嘅交流，唔好當為係一種個負擔或者係責任，係一個嘅禮物。你明唔明我講咩啊？當一個人病到一個程度嘅時候，長貧難顧。當你病前冇孝子吓，我哋成日都講啲咁嘅嘢，因為我哋將佢當為係一個責任。但係如果佢係一個禮物，我哋嘅睇法係完全唔同嘅。生命嘅自由，生命嘅豐盛係在於我哋點樣嚟到去睇生命。生命係一個嘅禮物，各位弟兄姊妹。當一個嬰孩生出嚟嘅時候，若果佢本身係有少少唔同，我哋唔同嘅話，唔表示佢冇用嘅。呢個俾我最大嘅啟示，第一次我同呢個阿伯丁嘅一個教授，佢專門研究呢啲咁嘅殘障嘅呢啲嘅課題嘅時候咧，佢所講嗰一番說話咧，其實咧係一個好震撼嘅一番說話。佢點同我哋講啊？佢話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睇人咧，就係睇到佢唔好嘅一面。其實一個Down syndrome嘅一個小朋友咧，可能佢喺 chromosome 嗰段多咗啲嘢，但係佢有好多嘢咧，其實咧係如果你接觸佢哋嘅話咧，其實佢會豐富到我哋嘅人生嘅。你明嗎？其實我哋覺得佢唔好啫，其實佢係好開心嘅。好多時候我哋係以偏概全，
當我開始有病嘅時候，當我行動唔方便嘅時候，當我有一啲可能喺呢個整個嘅獨立到呢一個依賴嘅過程裏邊嘅時候咧，我哋係有啲嘢同埋以前唔同咗咧，我哋就將我哋自己嘅價值，社會將我哋嘅價值嚟到去減低。其實我哋喺唔同樣嘅階段裏邊，我哋都可以一樣係有價值嘅。可能我冇以前咁勁，可以做班豬 jumping， 但係而家我可以鼓勵人去做班豬 jumping 噶嘛？你明嘛？即係我哋喺唔同樣嘅嗰個過程裏邊嘅時候咧，我哋係有唔同，因為上帝創造我哋有唔同樣嘅恩賜，同埋有唔同樣嘅經歷咧，喺唔同樣嘅時間我哋做唔同樣嘅嘢。咁呢種咁嘅生命嘅交流，就係一個自由嘅生命嘅交流。而呢種咁嘅自由生命嘅交流，係要互相嘅大家嘅嚟到去鼓勵，讓我哋一齊睇到我哋嘅生命係一個禮物，唔係一個嘅負擔，亦唔係一個嘅麻煩，係一個禮物。第三點，關係嘅自由，除咗係呢個生命嘅自由，同埋我哋將生命當為一個嘅禮物嘅時候，關係嘅嗰個嘅自由係乜嘢呢？保羅喺啲書特別提到一個姊妹叫菲比 Phoebe， 但係佢提到呢個菲比嘅時候咧，佢用有兩個嘅身份嘅呢個 Phoebe。Phoebe 第一個身份係一個女執事，另外一個身份咧係幫助許多嘅人，也幫助了我。幫助呢個字咧原文叫 patron， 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字嚟嘅，唔係一個幫助人嘅字，係喺羅馬嘅社會裏邊咧，呢一種咁嘅幫助咧，呢個 patron and client，一個嘅贊助人同埋一個嘅一個顧客嘅關係。因為成個羅馬嘅體系咧，可以成為一個咁繁榮同埋咁繁盛咧，係因為佢有呢個咁樣嘅制度，叫做 patron and client relationship。而喺呢個嘅 patron， 即個贊助人或者係家主或者係主人同埋佢僕人之間嘅嗰個關係咧，其實中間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聯繫係乜嘢咧？就係 dignitas。dignitas 唔係 dignity。dignitas 咧就係各取所需，呢種嘅關係咧係一個交易嘅關係。一個主人佢可以嚟到去咧，將一個嘅奴隸成為一個嘅贊成，佢成為一個自由人。個奴隸成為自由人之後咧，都唔能夠脫離呢一個主人嘅魔掌嘅。所以呢一個嘅奴隸成為自由人之後咧，佢要不停嘅嚟到去 make sure 佢嘅嗰個主人咧能夠得到最高嘅榮耀。所以咧，佢哋有好多嘅宴會咧，就呢啲所謂嘅以前係奴隸係自由人咧，就會講一啲好好聽嘅說話咧，去讚美呢一個家主，因為家主要嘅係 dignitas 嗰種嘅榮耀。而且有啲更過分嘅咧，就係一日3次咧，上中午晚都要喺嚟到主人嘅面前咧，喺眾人嘅面前咧嚟到去稱讚佢。呢個係當時社會嘅關係。但係菲比唔係，菲比係一位女執事。執事嘅原文係一個僕人。菲比佢嘅關係唔係一個交易嘅關係，所以保羅喺呢處好緊張咧，就係話咧，你哋要去接待佢，合乎聖徒嘅呢個體統。因為呢啲咁嘅關係係一個好嘅關係，係一個深入嘅關係，係一個能夠幫助我哋造就我哋點樣去擁有一個豐盛人生嘅關係。就喺呢處咧，其實保羅喺羅馬書12章裏邊已經提過，佢話咧，其實當人同人之間嘅弟兄姊妹之間嘅嗰個嘅交流嘅時候咧，要愛人不可虛假，惡要嫌惡，善要親近，愛弟兄要彼此親熱，恭敬人要彼此推讓。聖徒缺乏要幫補，客要一味嘅款待吓，即係蘇牧師話一味吓，其實就係吓菠蘿啊，即係咕嚕就得噶啦吓，一味款待吓，其實唔係咁嘅意思，係要好盡心嘅去款待。咁喺呢處我哋見到咧，其實保羅係唯一嘅一次咧，係將呢個希臘文嘅4個愛咧3個用咗喺同一節裏邊，好特別、好特別、好特別嘅一個表達。其實弟兄姊妹之間嘅嗰個嘅相處咧，唔係一種嘅假冒嘅相處。假冒呢一個字咧，其實咧喺一個宗教上嘅一個嘅假冒，即係話咧喺信仰上咧，明明自己唔掂咧，都做到自己好掂。其實呢個就係一個阻礙我哋能夠有一個豐盛人生嘅問題。我哋唔能夠嚟到去好慘，即係好坦白嘅，同埋咧好示弱嘅講俾大家聽，我唔掂。因為當我戴上面具嘅時候咧，我根本唔知道我哋嘅心裏邊真正嘅情況係咩嘅時候咧，我好難好關心你嘅。所以喺呢處咧，其實保羅提到我哋一個真正嘅愛咧，係一個大家係坦誠相處咧，係以真面目嚟到去示人。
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喺教會裏邊咧，當我哋有時咧最唔想俾人知嘅就係教會。呢個唔係一個真正嘅一個豐盛人生嘅一個群體嚟嘅。同埋當我哋人與人之間嘅交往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係點嘅？處於一個非常之，尤其呢個時代咧，係一個非常之表面咧，係虛假嘅一個咩嘅一個情況。其實以前咧，我好中意咧喺 Facebook 裏邊咧 post 好多食嘢嗰啲照片嘅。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咧吓。同埋我 Facebook post 好多嘢咧，其實點解咧？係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候喺 Facebook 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嘅朋友，我有好多 friend 嘅，1000幾2000個 friend，3000個 friend 嘅，係咪啊？而且咧，每次我一 post 出嚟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有好多人咧就會好緊張乜嘢咧？好緊張你有幾多個 like， 係嘛？哇！我有1000個 like， 我有2000個 like， 呢啲咁嘅關係咧，我哋叫做人工智能嘅關係 （artificial relationship）。呢啲係假嘅嘢嚟㗎，呢啲係虛嘅嘢嚟㗎。當我每一次 post 嘅時候咧，有好多人俾 like 我嘅時候咧，但係咧，當我喺現實嘅生活裏邊咧，我需要人幫我去攞藥嘅時候咧，我揾唔到人嘅。但係 artificial relationship， 所以一個真正嘅嗰個嘅關心咧，嗰個真正嘅關係咧，係一個需要大家去集中精神咧，係 focus 俾 attention 嗰個 relationship，so that 咧嗰個 relation 我哋先至可以感受到咧嗰個 relationship 嘅嗰個嘅質量。呢度有一個。我想大家睇下。And she gives a greeting to the baby gives a greeting back to her. This baby starts pointing at different places in the world, and the mother's trying to engage her and play with her. They're working to coordinate their emotions and their intentions, what they want to do in the world. And that's really what the baby is used to. And then we ask the mother to not respond to the baby. 而家媽媽咧 baby very picks up on this. And then she uses all of her abilities to try and get the mother back. She smiles at the mother. She points because she's used to the mother looking where she points. The baby puts both hands up in front of her and says, "What's happening?" She makes that screechy sound at the mother, like, "Come on, why are we doing this?" Even in this 2 minutes when they don't get the normal reaction, they react with negative emotions, they turn away, they feel the stress of it. They actually may lose control of their posture because of the stress that they're experiencing. 呢個影片講咗啲乜嘢咧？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實驗，8年前嘅媽媽咧開始嘅時候咧，同呢個嬰孩咧有好多個互動，鼓勵佢。咁咧，佢成副精神係擺咗喺呢個嬰孩嘅身上，所以呢個嬰孩嗰個反應咧，其實係好 positive 噶，好活躍噶。但係突然間咧轉咗咧，變成木口木面，係冇反應嘅，面臭臭嘅，面黑黑嘅。咁咧呢個嬰孩咧開始嘅時候咧，淨係好想嚟到去 stimulate 嗰個 conversation。過咗一段時間就你咩都唔需要講，佢開始好緊張，佢開始好焦慮，佢開始好唔開心。弟兄姊妹，人同人之間嘅交往，專注 attention 係好重要。我哋今日缺乏嘅係呢樣嘢。今日我哋好多時候傾偈嘅時候，你有你講，我有我睇手機。喺出邊一齊一家人食嘢嘅時候，你有你講，小朋友玩打機。弟兄姊妹，呢種咁嘅專注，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其實我哋喺呢一個要去建立一個豐盛嘅人生咧，呢個教會嘅一個團體，我哋屬神嘅一個團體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去建立一個嘅關係咧？唔係一啲好多 like 嘅，好多 like 嘅咧叫做咧，我有好多個朋友，但係我係孤單嘅，有朋友個孤單啊。因為當我同你傾偈嘅時候咧，其實我唔係將你當埋係最重要嘅人去傾偈嘅。即係而家我年紀去到某一個階段啦嚇，從呢一個嘅獨立到呢個依賴咧，我哋開始湊孫。
其實你做阿爺咧，做阿嫲或者係做公公同阿婆婆嘅時候咧，其實我開始咧就係開始去湊孫嘅時候咧，我成日去 Target 咧同埋嗰啲嘅 Toy Store 咧，去揾一啲玩具咧嚟俾我個孫玩嘅。我諗住咧話對透過咧，我要俾佢好多個玩具，但係我觀察咧嚇，所以有時分析太多嗰啲人咧，其實好痛苦嚇。所以喺整個過程裏，我觀察咧，其實佢要嘅唔係呢啲，佢要嘅係我哋好專注嘅嗰段時間係俾晒佢。嚟到同一齊玩，你唔需要有好多好先進嘅玩具，你就同佢玩，咁嘅時候咧，佢就會好開心噶啦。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同弟兄姊妹之間嘅關係係咪咁樣咧？我哋只不過係平淡易水，或者係我哋係專注。所以我要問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嚟咗教會咁多年，請問你有冇一個好朋友咧？一個真係你知道，你同佢傾偈嘅時候，佢可以專注啦。所以弟兄姊妹，一個真正嘅豐盛嘅人生，係喺一個有質量嘅關係，一個專注嘅關係被建立出嚟。所以點樣去形容呢？其實保羅咧跟住喺16節講咧，你哋要親嘴問安，彼此務要聖潔基督嘅眾教會都會向你哋問安。我哋嘅文化係一個假嘅身份嘅文化，我哋嘅文化係一個人工智能嘅一個嘅所謂嘅生命，我哋嘅文化係一個人工智能嘅一個關係。但係若果我哋要活出一個有尊嚴嘅身份，我哋又喺愛中，喺我哋嘅生命中有真正嘅自由，同埋關係中有真正嘅自由，我哋需要一個環境，因為出邊嘅環境實在太惡劣啦。我哋需要一個環境，教會 Ecclesia 就係一個咁嘅環境。問題今日好多個教會係唔能夠有個，即係冇提供到咁嘅環境。其實教會係令人失望嘅地方。其實呢幾年我喺馬來西亞嘅一間神學院裏邊咧去教書，其實始終個原因係因為咧喺疫情之後有好多個牧師咧，其實咧係唔知道點樣去面對疫情之後嘅嗰個嘅生命，同埋嗰個點樣去牧養教會。佢哋每一次星期日嚟到咧，就係以前有好多人嚟，但係咧就而家係越嚟越少人嚟參加聚會。因為好多弟兄姊妹問佢嘅時候咧，我點解要參加聚會啫？我聽你講道，我可以聽更加多嘅講道啊！喺網上，我點解要聽你講道啫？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不斷嘅去探討、去探索，我哋發覺到，其實一個興旺嘅教會，就係喺平時弟兄姊妹之間建立到嗰種嘅投入同埋委身，同埋喺屬靈生命裏邊嘅嗰個成長。就係唔係單單喺一個敬拜嘅時候，我哋先正敬拜神，而喺我哋嘅一個教會嘅所有嘅 focus 應該擺喺平時我哋點樣牧養呢個群體。喺呢個群體裏邊，我哋點樣嚟到去互相嘅鼓勵，有一個真實嘅身份，係神以嚟嗰個身份。大家互相嘅鼓勵，點樣嚟到去一個更加好嘅嗰個生命嘅交流，同埋一個關係嘅一個留心嘅一個建立。當我哋可以咁樣做嘅時候，神就會將得救嘅人數天天加添俾我哋。弟兄姊妹，教會 Ecclesia 係一個幫助我哋能夠完成學習成長豐盛人生嘅地方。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結婚嘅時候你嘅誓願係乜嘢？結婚嘅時候曾經有一句就係無論係好壞、富裕貧窮、疾病健康，直到我哋嘅死亡而分開。其實我哋嘅教會係基督嘅新娘，我哋每一個人係要喺教會裏邊能夠帶住一個約會嘅心情嚟到去投入喺一個嘅教會裏邊，互相去建立一個真真正正嘅有豐盛人生嘅嗰個嘅肢體。當別人見到我哋嘅好行為嘅時候，就將榮耀歸俾我哋嘅神。所以豐盛嘅人生係神擺咗喺我哋生命嘅旨意，而喺豐盛人生裏邊，我哋喺神嘅面前有自由，因為我哋身份係唔改變嘅。我哋有生命嘅自由，我哋有關係嘅自由。各位弟兄姊妹，跟住落嚟，我哋教會咧，其實點解喺呢個月都講一個咁重要嘅題目，唔係就咁停嘅，之後都會有一連串嘅咧，係幫助大家一齊去建立一個豐盛人生嘅一個群體。讓我哋進入呢個群體嘅時候，喺我哋由一個獨立自主能力嘅階段，去到一個依賴嘅階段裏邊嘅時候，我哋知道呢個群體可以成為我強嘅後盾，
同埋我嘅避難所。我哋一齊起立，我哋唱一首歌嚟到去回應我哋今日所聽嘅。